嗨，大家好，又係怪奇物語嘅時段啦吓。今日咧想同大家講，其實我哋點解咧成日都會講療癒內在小孩咧，其實有原因嘅。即係咧有啲人咧可能會咁諗啦，做咩我要療癒內在小孩啫？什麼要內在小孩啫？其實內在小孩咧，如果簡單啲啦，你就其實係我哋曾經某一啲經歷，人生裏頭上喺你可能過往嘅人生裏邊經歷過嘅人和事，咁而呢啲經歷嘅咧係會令到自己產生呢個痛點，而呢個痛點咧就會影響咗之後成長嘅人生噶啦。咁好啦，有啲人咧可能就會問啦，做咩要療癒咧？都過咗去啦，係咪？好簡單嘅啫。如果呢一個痛點一直影響咗自己人生，而自己不自知，咁其實你不停咁樣繼續生活嘅時候，不停咁成長嘅時候，其實呢個痛點仍然喺個身體同心理同埋情感上仍然障礙緊自己嘅，所以我哋先需要去療癒呢一個曾經嘅經歷嘅啫。咁有啲人又問啦，喂，咁我唔記得啊嘛，咁點話唔記得？咁點啊？唔記得，其實咧唔記得係我哋嘅頭腦唔想記，而話俾自己聽唔記得啫。因為可能呢個痛點令到自己真係太難受啦，太痛啦，而引致出嚟嘅。即係咧，如果簡單啲咧，即係香港咧，其實就比較保守啲啦。其實咧，如果大家有睇過韓劇咧，韓劇咧有啲咧係講一啲人格分裂出嚟嘅，或者多重人格咁樣啦。咁其實因為就係佢哋有好多痛點啊，咁嗰個痛點承受唔到咧，咁就分裂咗另外一個人格出嚟去做一啲嘢啊，或者形成另外一個角色咁樣形態啦吓。咁所以呢啲其實唔係我哋唔記得咯，而係因為太痛，所以唔想記啫。因為驚記得之後就會有更多嘅唔同嘅嘢發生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要需要跨越佢咯。咁點樣為之跨越佢咧？真係去理解究竟呢件事發生緊啲乜嘢，同時又呢件事想俾自己睇到嘅係咩嘢，或者需要理解同埋去接受嘅又係啲乜嘢咧？咁有啲人就話我唔記得，咁點樣記得啫？我唔記得就係唔記得啦，係咪？咁咧，我想話我哋即係頭腦唔記得啫，但我嘅身體、我哋嘅情感係記得嘅，唔會唔記得嘅。只不過依刻冇人提醒你，就以為自己唔記得嘅啫。即係喺過往咧，我有好多嘅 case 咧都做過。好多時候咧，好多人咧都話我唔知啊，唔知咩事。但係當我做嘢嘅時候咧，我就會揾翻佢呢份記憶翻嚟。當我講完呢啲說話嘅同時咧，好多時候當事人都話係啊，呢個係我以前嘅事嚟嘅，佢記得啦。咁所以我想俾大家知咧，其實唔係唔記得咯。只係我哋嗰陣時嗰刻可能太痛啦，痛到我冇辦法想記啦，亦都唔想記啦，所以我哋嘅頭腦咧就會自然幫我哋將我哋唔想記嘅嘢就遮住咗佢，就誤以為我哋唔記得。但當我哋嘅身體同埋我哋嘅情感再重新經歷一啲類似嘅情況，我哋就會有一個反應。而呢種反應就係我哋嘅記憶體，所以咧想讓大家理解，其實療癒內在小孩係一件好平常嘅事，亦都係令到大家可以人生旅途上啦，可以讓自己更加理解自己嘅同時，亦都係跨越人生嘅另一個環節嚟嘅啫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可以理解一下咯，同埋留意一下咯。一樣好簡單去分享話俾大家聽，乜嘢係療癒內在小孩啦？咁請大家繼續 share 我啦，之後 like 我啦，同埋訂閱我啦。
今日嘅就係咁啦，拜拜。